嚟到 OpenRice 大灣區又就快到聖誕啦喎，今日就帶你哋去一個喺深圳市區可以望到海嘅商場啦。佢嘅聖誕氛圍都超濃郁啊，就係深圳嘅 K11啦。仲未去過朋友咧，快啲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嚟行下。深圳 K11咧就喺南新嘅蛇口太子灣呢度啦，可以坐深圳12號線到太子灣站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呢度都有開通咗巴士啦，從香港市區經過呢個深圳灣口岸嘅話咧，坐呢個巴士嘅話可以直達噶，車程係1個鐘左右啦。咁從深圳灣口岸打車過嚟咧都係20分鐘噶咋。從上環坐高速客輪到呢個蛇口嘅話咧，船程係大概50分鐘嘅。佢依家已經有呢個香港迪士尼20週年嘅主題展啦，有15米高嘅海邊巨大聖誕樹啦，仲有城堡啦，David 同埋好朋友嘅遊玩屋啊，仲有雪寶嘅戲幕都喺呢度。奇妙夢想城堡咧就喺北館嘅1樓中庭啦，即係高度還原港迪嘅城堡造型啊。David 同埋好朋友嘅遊玩屋就喺北館嘅2樓，佢嘅場景超豐富、超還原啊！快啲嚟同佢哋合照啦！咁雪寶咧就喺南館嘅戶外嘅，造型超可愛啊！佢呢度仲有一棵超大型嘅15米奇妙聖誕樹，就喺海濱嘅長廊，喺呢度影相嘅氛圍感十足啊，超級浪漫！如果想打卡嘅話咧，喺晏晝有夕陽嘅時候，光線係最靚嘅。而家 K11嘅地標建築都有變身咗呢個飄雪水晶球啊，有北歐風情嘅小木屋啦，超浪漫嘅場景。逢禮拜5到禮拜日嘅話咧，同埋呢個節假日晏晝3點到8點都會飄雪㗎。一入到去呢度咧，真係好似入咗一個冰雪童話世界咁樣啊！呢度咧仲有好多好奇特嘅體驗同埋美食啦，一日嘅吃喝玩樂都可以喺度搞得掂啊！我哋依家嚟到咗呢間潮發牛肉火鍋啦，對於中意食牛肉火鍋嘅朋友嚟講咧，咁呢度嘅牛肉絕對係新鮮嘅代名詞。佢呢度店入邊咧，全部都係全透明嘅廚房啦，掛住啲牛肉同埋師傅非常熟練嘅刀工都可以一目了然啦。佢嘅招牌咧就係呢個鮮切吊龍啦，色澤非常鮮紅啦，只需要6個8秒就可以食噶啦。佢嘅口感咧係嗰種鮮嫩彈牙嘅，仲有佢呢度嘅手打牛肉丸咧更加係筋道無比啊！哇，真係要爆汁出嚟嗰種，唔使點任何嘅調料咧，佢已經好夠味啦。佢呢度啲氣孔咧會流出啲牛肉嗰種油脂嘅香味，咬落去咧仲可以食到佢好新鮮嗰種口感啦，非常 juicy。追求食材本味嘅你咧，一定會中意呢種純粹嘅口感同埋熱鬧嘅市井氛圍。我哋而家嚟到咗呢個爬世家，佢呢度咧又可以近距離接觸到好多嘅奇異寵物啦。聽講佢收藏咗成100款喎。咁佢呢度咧包括埋色彩斑斕嘅蜥蜴啦、姿態優雅嘅蛇類，以及各種形態嘅蛙類啊。喺呢度咧，你唔單止可以隔住玻璃睇佢哋啦，喺店員嘅指導之下咧，仲可以同佢哋安全互動㗎，非常適合啲好奇心旺盛嘅小朋友嚟探索大自然嘅多樣性。哇！佢啲喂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！呢間燕鵬城咧係坐擁270度海景嘅粵式茶樓啦，佢係主打早茶同埋粵菜嘅，佢最大嘅王牌咧就係佢嘅無敵海景啦。我哋今日咧就專登 book 咗呢個海景嘅位置啦，即係坐喺呢度食飯都覺得開心啲。然之後咧又點咗早茶必點嘅鳳爪啦，仲有呢個巨無霸油條，有冇見過咁樣嘅油條？然之後咧仲有一個係熱菜嚟嘅，呢個係入邊係蝦仁嚟嘅，然之後咧係包裹住一啲海膽醬啦。我哋先試一試佢嘅味道先。我覺得呢啲咁巨無霸嘅油條咧最啱，即係家庭過嚟食啦，4個人5個人咁樣分住食。哇！佢出邊啲皮超脆，有冇聽到？佢出邊係好酥脆，然之後咧入邊真係炸到好似麵包咁樣。佢呢個油條咧咬落去超級煙韌嗰種口感，然之後咧係比較香甜嘅。咁食早茶咧，梗唔少得呢個鳳爪啦。咁佢呢度嘅早茶都係比較出名嘅，睇起身啲色水都係幾靚喎，好濃稠啲醬汁。佢呢度啲雞爪咧，完全係食唔出有任何嘅異味嘅喎，因為如果係用冰鮮嘅話咧，佢食起身就會有啲奇怪。呢個係佢哋嘅比較創意嘅出品啦，就係呢個海膽海鮮球啦。佢上面係啲海膽醬嚟嘅，聽講係佢哋自己秘製嘅海膽醬啦。佢嘅蝦球咧真係外脆內爽嗰種喎，可以食得出嗰個蝦嘅彈牙嘅口感。然之後佢出邊嘅海膽醬同埋嘅沙拉醬都食起身幾得嘅喎。呢間千次鐵板燒料理咧，簡直就係味覺同埋視覺嘅雙重享受啊！如果你想沉浸式咁樣用餐嘅話咧，嚟呢間梗係冇錯噶啦。我哋食呢個甜品之前咧，真係睇到一場好精彩嘅表演啊！我哋有啲鏡喺前邊，好震撼。咁我哋試下佢嘅雪糕嘅味道先啦。哇，佢啲香草味好濃郁啊！呢個好好食啊！然之後下邊係香蕉嚟嘅，香蕉佢有煎過噶啦，佢香蕉嘅口感都好似雪糕咁樣。佢呢個甜品咧真係冰火兩重天嗰種，但係咧佢嘅雪糕同埋佢嘅香蕉味道真係好夾。所以浪漫啲嘅西餐廳隔離呢間風月啦，佢呢度嘅環境真係超靚，好有氛圍啊！仲係深圳嘅首店添。佢呢度度假風嘅設計咧，真係隨手一影都好出片啊！
啱先都有好多人喺度影相打卡啦，因為佢環境超靚，然之後咧佢啲創意出品都係幾唔錯嘅。呢個係佢嘅雪糕嚟嘅，佢上邊係冰凍嘅柚子。佢呢度除咗正餐之外咧，佢呢度嘅 high tea 時間都出品都幾唔錯嘅，有呢個雪糕啦，同埋呢個蛋糕啦，佢嘅出品真係好靚啊！呢個真係好似個玻璃球咁樣。然之後我哋仲點咗一杯聖誕裝飾嘅氣泡水。佢呢個雪糕咧就係原味嘅，然之後下邊嗰啲係啲白桃果肉嚟嘅。嚟呢度過聖誕咧，仲可以食一個聖誕裝飾嘅甜品。佢咧上面又灑咗好多嘅士多啤梨嘅凍乾啦，然之後呢個係單冬嘅喎，唔怪之得咁好食啦。除咗正餐之外咧，佢哋嘅創意甜品咧就係顏值同埋味道嘅雙重驚喜，真係好啱作為下午茶或者係餐後嘅點睛之筆。咁我就比較建議坐喺窗出邊嘅位置啦。日頭咧可以享受呢個海景，夜晚都可以喺暖黃嘅燈光下邊更加浪漫啦。係約會同埋閨蜜小聚嘅理想選擇。行街行到攰晒，咁不妨嚟呢間法國高端品牌嘅護理中心做下頭療啦。佢呢度係用咗輕法式嘅裝修風格啦，環境都非常私密雅致啊。從體驗一次專業嘅頭皮檢測開始，可以清晰睇得到自己頭皮嘅健康狀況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嘅護理師就會用佢哋嘅品牌產品，配合非常專業舒緩嘅按摩手法進行呢個清潔同埋護理嘅。呢成個過程咧都有香薰嘅味道啦，同埋放鬆嘅音樂喎。結束之後咧，再幫你吹乾佢。再一次行出去咧，都覺得頭髮都蓬鬆咗，成個人都煥然一新啦。如果你經常覺得肩頸或者係腰背有啲酸痛嘅話咧，咁呢間俾好多人號稱為專家嘅推拿館，你要試一試啦。店入邊嘅環境咧非常安靜啊，佢入邊嘅推拿師咧大部分都有呢個醫學背景啦，手法非常精準，可以快速揾到你肌肉嘅勞損點啦。佢呢度60分鐘嘅推拿咧，唔係簡單咁放鬆下，而係有針對性咁疏通經絡，緩解深層嘅酸痛。咁結束之後咧，真係會覺得身體明顯輕鬆翻嘅喎。如果想喺都市嘅中心體驗一啲唔一樣嘅嘢咧，咁一定要嚟頂樓呢個露天馬場啦。呢度擁有獨一無二嘅高空海景視野啦，日落時分尤其浪漫。呢個馬場咧特別引入咗呢個溫順嘅矮腳馬啦，真係好啱親子互動同埋影相啊！你哋可以喺呢度體驗一次短暫嘅馬術騎行，喺專業教練嘅指導之下，你可以感受同呢啲馬嘅相處時刻啊！咁對於家庭嚟講咧，可以俾小朋友餵一餵胡蘿蔔啦，同啲馬仔親密接觸，都會係一段充滿溫馨回憶嘅獨特經歷啊！呢度咧仲有一條好靚風景嘅濱海長廊啊，可以去呢度租車啦，體驗一下海邊騎行，有各種嘅車型可以揀㗎。深圳嘅 K11咧真係好玩好行又好食啊！如果喺香港過嚟嘅咧，交通都非常方便啦。最近想要過嚟玩嘅朋友咧，記得 follow 我哋呢條片啦，可以跟住呢個攻略行。好啦，我哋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！